好啦，我呢度有一副啤牌，不過咧我就唔會用晒全部牌嘅，我只係需要用其中某一啲牌嘅啫。咁例如就係4條煙啦，不過咧我就有4隻牌，而你咧就得2隻眼啫，所以咧我就會話你聽要睇住邊度嘅。前邊呢啲咧就唔好理佢住，就睇住隻葵扇煙先。隻葵扇煙咧係隻神奇牌嚟嘅喎。咁除咗啲煙之外，我就需要其他牌嘅輔助啦。咁準確啲嚟講咧，我就係會將1隻、2隻、3隻牌就放喺隻煙上邊，好似咁。3隻牌就放喺啲煙嘅上邊，好3隻。咁剩低嗰啲牌咧，我就唔需要用噶啦。大家就留心睇住台面嗰啲牌啦。咁呢度有4隻牌喺度，我只需要撻一下手指，咁隻煙咧就會由呢一沓嗰度咧變咗過嚟呢一沓嗰度啦。大家睇清楚，隻煙咧就唔見咗啦。而喺呢一沓嗰度，我就有第1隻煙啦、2隻其他嘅牌啦，同埋第2隻煙。咁我諗我做得太快啦，所以咧我今次就會做慢少少嘅。咁我今次就會用隻梅花煙啦。咁梅花煙同埋另外3隻牌，我就睇住啦。我將4隻牌放晒喺台面，而留心咧望住隻葵扇煙。隻葵扇煙咧就係隻神奇牌嚟嘅。咁我只需要將佢拍下呢度，拍下呢度，梅花咧就會變咗過嚟我隻手上邊啦。咁於是乎，台面呢沓牌咧就會冇咗隻煙啦喎。咁我手上邊就有3隻煙啦，一隻紅心3，仲有1隻煙喺台面。咁就留心睇住最後一隻煙啦，就係階磚煙嚟嘅。我會好慢、好慢、好慢、好慢咁樣咧，就將隻煙變走佢。大家就會見到有4隻牌喺度啦。留心睇清楚咧，隻紅心3咧就變咗過嚟我呢一沓嗰度喎。咁換句話嚟講咧，喺呢一沓嗰度咧，我就有隻葵扇煙啦、梅花煙、紅心煙，同埋最後當然咧就有隻階磚煙啦。